哇靚啊！識食雞嘅人一定睇得出呢隻雞一定係唔差，一定係靚雞嚟。2025上同好難啊！大家好啊！新年好啊！冇錯啦，咁我哋春節前嘅美食探索，我哋而家翻到嚟熟悉嘅珠海北山牌坊。一見到呢個牌坊，相信大家知道今日嚟到珠海嘅第一間翻嘅店係咩店？時間應該1年有多啦。睇下阿叔同埋阿姨呢個手勢有冇退步到先。咁就今次嚟到珠海，其實最重要嘅並唔係我帶大家去食咩，而係做一件每年都會做嘅事情。過年帶大家喺珠海千千咁放個靚靚嘅煙花。得啦！恭喜發財，阿姨！恭喜發財，其身體健康。對大家都要健康。仲未放假你哋？我做埋今日，一向都係做嘢 OK，有嚿有俾心。知唔知啊？學到未啊？我上次食嗰個炒豬腸粉正。因為食牛骨牛肉豬腸粉啦，一個夠啦，沙溪文字咯。係啦。跟住豬扒啊，落一份雞翼咯，好嘛？仲有咧？幾個餐肉奄列啦。我唔使諗。仲有冇啲咩肉仔？呢份香腸夠啦，唔使點啊。嘢飲。開凍檸茶啦，凍茶好難得啦，牛冰啦。好。錢可以有就幾時都可以賺，但係冇咧冇獎勵自己。同學你正，嚟快啲！未試過好樓下嘅，全部你試下。佢唔會好甜啊，熟悉嘅味道。先食唔到好飲奶喎。幾靚啲沙沙地嘅紅豆沙。凍檸茶要合格做成咁樣啊！因為新鮮嗰個倒落隻奶茶。笑口常開下咁啊！笑口常開啊嗱，專登個口開啲嘅今日，長輩真係非常之睇重呢啲節假日嘅意頭啊！賣相依然係我第一次嚟嘅狀態啊！先嚟俾個橫切面大家睇下，哇！你睇下呢隻蛋，上面係啱打出嚟嘅豬扒，呢個沙溪文字上次都係驚豔到我嘅，你睇佢嘅餡依然實在啊，爆汁㗎！哇！有叉燒、滑蛋同埋餐肉，呢個咁樣包住佢嚟食。OK， 招牌炸雞翼，超正嘅隻雞翼。咖喱汁攞埋落去點樣食？香港嗰個餐蛋腸仔麵，基本上用嘅就係呢啲腸。錯，我哋個豬腸粉嚟啊！得啦，汁冷啊！係喎，啲汁係新鮮撈落去喎。用光澤。bling bling 閃閃發光啊！直接食飽佢，今晚先有力放煙花。食佢！沙溪蛋治，哇！難以形容，你俾個4字詞我。無與倫比，非常之 juicy 啊！ 109，買啦！一邊食一邊嬲。咖喱炒河粉，我上次嚟係要一個咖喱炒瀨粉，今日冇瀨，要一個炒河，已經掛住佢好耐嘅炸雞啦。佢有少少嗰種酒香嘅味道。喂，係喎，有啲酒味喎，唔會話嗰啲炸粉好重，自生雞皮嗰啲焦香。係啊，正。份量超充足啊！佢一上嚟你要即刻食，凍咗少少啦，已經坐咗去最佳時機啦，但係都唔差。佢呢個炒豬腸粉依然冇退步，嚟。我哋平時食啲豬腸粉冇咁入味，佢炒到好味，個汁真係花有心機。哇！阿姨佢哋其實記得晒每個熟客嘅口味，茶餐廳嘅就係要同顧客打成一片，名副其實嘅街坊嘅第二頭家。凍鴛鴦、奶茶、乾咖啡，再加多份雞翼啊嘛！奄列。阿姨同阿叔咧依然非常之有個性，因為我睇網上好多人講話阿姨同阿叔嘅性格唔好，但係我覺得大家如果係真係了解佢哋嘅話，其實佢哋嘅性格就係將你哋當成一個平時啲老街坊咁樣去相處，咁無論佢性格點，佢味道再正就得啦，係嘛？咁就第一餐搞掂，我哋去埋單。6杯嘢，2個粉，一個包，一個沙溪文字，一個奄列，一份雞，一個脆腸粉，208。上次珠海1.0，大家話冇嚟到斗門，就等於冇嚟到珠海。咁我哋而家 QQ 飛車40公里，繼續入斗門揾嘢食，出發！入到嚟斗門嘅第一檔，我哋一齊嚟體驗一下斗門嘅家的味道，係主要食蒸菜嘅。得啦！恭喜發財！幾位3位啫。坐啦！有啲咩招牌啊？你哋呢度？我哋啲蒸三寶啊、蒸豬脷啊、蒸肉餅啊呢啲，蒸三寶有咩啊？有排骨粉、長豬肝撈埋做一碟。係咪呢啲都係最多人點啊？係啊，紫蘇蒸大腸。另外一個湯啊，眉豆、花生嗰啲清熱。味豆豬骨正啊！呢個天氣一定要整碗3個人嘅湯。份量咧。正，今日健健康康。可以出水啦，係嘛？直接上得啦。
咁首先上嚟呢個暖粒粒嘅眉豆豬骨湯，3人份35蚊。快啲嚟借一碗充電先，飲完成個人可以着短袖啊！除衫，褲都除埋啊！好火靚湯啊！暖一暖你哋先，全部同我擘大口。加嘅味道。正，真係好似翻屋企食飯咁啊！呢一兜湯，煙霧彌漫啊！排住隊上菜，呢個畫面俾我捕捉到。哇！即刻裝3個飯嚟先，姐姐，唔使諗啦！一見到呢個陣仗，我已經聞到呢個係有味嘅豬大腸啦！紫蘇蒸豬大腸38蚊，頭菜蒸肉餅依然又係38，全部都係廣東人嘅最愛。又嚟一個。等等幾錢啊？呢個45，招牌蒸三寶45蚊，蒸三寶係有粉腸、豬潤、排骨，又嚟一個。跟住呢個係話梅蒸豬脷，依然又係45蚊。再嚟掃個全景俾大家睇下，4碟都係蒸嘅，4碟都係有各種屬於佢哋自己嘅香味，即使唔使爆炒，都係蒸出流晒口水嘅口味。嚟快啲，新年快樂啊！新年快樂！食佢！真係呢一個畫面我都唔知想落手食咩啊！頭菜蒸肉餅，全部同我眯埋眼擘大口。哇，反晒白眼！我覺得呢個攞筋食仲正啊，兜埋啲汁，有味道嘅豬大腸，佢係雙重味道嘅喎，而且紫蘇都唔係每個人可以接受到啊！嚟，哇！我都想直接吸個飯落呢個碟度啦。嚟，豬潤，爽嘅啲豬潤，哇！熱辣辣，啱啱好啊！ 4個都掂啊！我要快啲解放雙手啊！我已經顧唔到咁多啦。哇！你睇下，真係食到擰晒頭，反晒白眼。嚟，佢哋我食到完全唔出聲，jap 聲我食到。 爆聲啊！暴風吸入，啫聲，完全食到一聲不吭，這就是妥妥的吃到無語。排骨，佢個排骨係蒸得啱啱好係嘛？掛晒嗰啲汁啊！每一個食材該有嘅狀態，佢哋全部都保留咗。要啊！無敵啊！呢個畫面，唔加吧？唔加啲汁點算？最高評價啦，汁都要碌埋。全部都加飯，買得最好係白飯。係啊，啱想講。但凡你係一個廣東人，家的味道有回憶的味道，今日呢一檔可以俾到你哋。珠海嘅最後一餐，依家應該係上到嚟呢個半山腰啦，喺山上又係一個富人區嘅附近揾嘢食啊！咁凍嘅天氣，一定要打個煲暖粒粒，感受一下斗門呢度嘅打煲究竟又係咩水平。嗱，我想快啲秒咗呢一餐。今晚最緊要嘅一 part 係啦，其實今日食乜嘢都係為咗鋪墊我哋一間食完飯要去放嘅呢個靚靚嘅煙花，就喺呢度，點解會選擇呢一檔呢？因為我睇佢個環境就係喺個工廠裏邊嘅，非常之吸引我。到啦，3位。係，哇！呢個後廚夠晒大陣仗啊！食揾嘢定係食你呢個招牌咯。招牌豬肚雞，依家先煲嘅啫喎，時間打得到嘅喎，你哋最少要40分鐘。你俾個菜牌我睇下先咯。冇菜牌嘅我哋。冇菜牌㗎，咁係有咩啊？豬肚雞咗咧？有炆鵝掌翼，有椒鹽鵝掌翼，有炆雞。我哋嘅豬肚雞最少嘅份量一個先好個雞，你哋3個人係夠食嘅。幾錢啊？因為我豬肚係新鮮嘅，我哋係咁計嘅，一個雞150，一個豬肚120，有個湯底38。攞個炒飯啦。黃沙蜆啊？呢個點樣整啊？黃沙蜆幾錢一份啊？58一份。睇下我哋新鮮滾熱辣靚雞。係啊，你哋好靚嘅。哇，好大隻喎，真係。樣樣都係新鮮嘅，佢嗰啲冇有冰鮮嘅，全部都係當日嚟。呢煲嘢真係對呢2日翻風，完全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救贖啊！我 feel 到呢一個調料一啲都唔簡單，佢啲蒜基本都係落完整嘅大蒜同埋啲紅米椒，擎咗嘅油，應該係啲豬油嚟吧？好香啊！咁樣撩一撩佢，已經開始越嚟越多人啦，俾你哋睇下。瞬間坐滿晒，我已經好期待呢一隻豬肚雞究竟有幾犀利。呢個得飯，招牌嚟嘅呢個，得嚟快樂得。有啲耐，阿姨1個鐘啦，所以我建議大家真係要打電話過嚟呢度訂，過到嚟先點，真係等好耐。咦，隻靚雞我哋嘅，哇係靚喎，
哇！啲色水係可以。滾起之後就開2檔火，就5分鐘後就可以食。一滾起5分鐘，唔係而家計啊！依家我 feel 到應該滾滾地啦。再調細2檔，倒計時5分鐘。擺定隻碗埋嚟，第一個動作一定要試下佢哋啖湯先。咦，啱啱好，一切都係啱啱好啊！呢5分鐘真係夠晒漫長啊！倒酒咩，豬哥？10歲喎，識唔識倒湯嘅啫？新春第一啖湯，依然又係我為你哋飲嘅。哇，超正！踩住點上嘅炒飯，咁大兜喎。上面呢個應該係嗰啲芫茜啊，炒飯放咗雞蛋，放咗臘腸，放咗紅蘿蔔，呢個係菜，粒粒分明，靚靚炒飯。呢一隻雞嘅品質同埋呢一個豬肚，絕對係新鮮，絕對係靚嘅。胡椒啊，嗰啲湯料包底啊，快啲秒咗呢一餐佢，放煙花嚟，食佢食佢！靚呢一盒，哎呀頂，3秒原則 ，thank you。我已經 feel 到呢隻雞皮超脆啦，你哋快試下呢個雞皮，爽脆到好似食嗰啲雞腸、鵝腸咁嘅口感。豬肚，個豬肚都係脆㗎，同個雞皮一樣脆。呢個正呢個，靚嘅豬肚，而且佢調嘅呢個醬鹹得嚟有少少硬脆咗啊！飲咗啖湯我都要除衫，嚟繼續。特登過嚟嘅係我特登過嚟㗎，一陣間食完去放煙花。去西堤嗰邊就俾放，我哋個炒飯同個豬肚雞係好平嘅。豬肚都好靚，個豬肚係咪？新鮮豬肚嚟㗎，我哋係做新鮮豬肚，唔係點解會咁貴嘅？你食過就知道㗎啦。買翻嚟幾錢啊豬肚？80-90蚊咯，你要市場價知道㗎啦。128嘅豬肚係偏貴，市場係賣80-90蚊。佢呢度係成隻豬肚喎，呢啲市場價都完全冇概念，好日都唔買市場。係喎，精彩！聽講話佢呢個炒飯都係呢度嘅招牌。佢放咗超多嗰啲菜絲同埋嗰啲臘腸粒，只有0字同無數茶。哇，好香啊！個炒飯炒得，完全靠佢個蛋香同埋個臘腸，好少會因為一個嘢唔夠重口味讚佢啊！睇得出，我以往我一定係會點多幾個菜嘅，真係食個豬肚雞，再加個飯足夠，真係足夠。呢個根本都唔需要推廣，唔需要人哋介紹，齋做熟客佢哋都夠做啊！真係。咁就呢一間檔，我係覺得我非常之推薦。好似呢幾日天氣非常之凍嘅時候，大家過嚟圍埋一齊食個靚靚嘅豬肚雞。總共係370。等一等，嚟到今期視頻，我最期待、最重中之重嘅一個環節啦。嚟，今年呢個2025年睇過呢期視頻嘅賺到棒棒聲啊！真係。出發，準備好未？準備好啦！2025零舍有錢。传统偷懒，不是我们输不起，要扮哭不停，厄运缠身像被诅咒，日复一日的循环，感觉非比寻常，被困同一天放，深情满地像触电，当作循环的触键，互相搀扶的灵魂解开彼此的结，生日快乐！看不清洗不清的盔甲，像不进荒不醒入睡了，像不停的小雨回首，那不精彩。視頻嚟到最後，我哋都即將踏入蛇年，喺度希望屏幕前面嘅你哋嚟緊新嘅一年，依然繼續熱愛生活，擁抱日常，活在當下，因為永遠都會有更好，當下即是最好。祝各位假期愉快！